今日就發生咗一件事啦，咁呢一個人咧就係我媽咪佢供養緊嘅一個人，咁所謂嘅供養即係佢做善事，佢係俾錢佢食飯咁樣，佢哋有一個系統嘅，就好似我哋資助啲非洲小朋友咁樣啦。佢就供養呢一個人，供養咗應該幾個月啦。咁呢個人咧佢就原本一個走鬼嘅樣，好污穢、好邋遢，跟住而家咧就成個人精神爽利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睇一睇呢一個人嘅相，跟住我覺得佢嘅相生得非常之好，尤其是佢嘅鼻梁係好挺好直啦。咁如果喺遊戲裏邊喺面上嚟講咧，鼻哥挺直嘅人咧係比較中直啲嘅。如果話要幫人就盡量幫呢種咁嘅人啦，即係就盡量唔好幫啲鼻梁歪嘅人啦嚇。講係咁講啦喺面上，但係咧我就睇到佢嘅面相，我覺得呢個人咧佢嘅相生得幾好啊。我覺得佢係會有氣力做工之後咧，佢係會賺到錢嘅一個人嚟嘅。所以我就回覆咗我媽咪，就同佢講話：呢一個人供養得好喎，因為咧我覺得佢嘅相生得好，跟住佢係賺到錢嘅人。跟住我就講咗一句等佢發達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咧，我媽咪咧就覺得我喺度鄙視緊佢。跟住我媽咪就話：我今日發俾你哋睇，我供養呢個人，我並唔係要 show off 我做緊善事，而係要你哋知道我哋可以喺好多方面都可以對任何人都做到尊重，唔好預言鄙視他人，因為咁樣會令到你自己折福啊。咁跟住我就回覆佢啦，我話你好好笑，我喺度同你講緊呢個人嘅相好好，我並沒有鄙視佢，但係聽喺你嘅意中，我變成鄙視佢。如果係一個其他嘅人嘅話咧，就應該聽到係一個祝福。咁當其時咧，我係起咗呢一個少少呢個生氣嘅心㗎。咁後來我媽咪隔咗好耐，半個鐘之後佢先至回覆，佢就話：我唔係同你講緊你鄙視佢，我係同你講緊你要多啲感恩身邊嘅人，跟住我哋唔好用語言去鄙視人。其實佢未回覆我之前咧，我嘅心情就已經平靜咗㗎啦。但係再喺你嘅心情平靜嘅時候，再睇翻佢之前寫嘅嘢咧，你又唔會覺得佢係講緊我。但係喺佢啱啱 reply 嗰個 moment 咧，你又會覺得佢係講緊我嘅，即係我會覺得佢係講緊我。我幾時有鄙視佢啫？但係事實上，我媽咪整個文章裏邊應該就係冇講緊我，但係我就對號入座，覺得佢講緊我。好啦，咁其實今日要錄呢一個咁長嘅呢個視頻咧，其實就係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嘅。嗱，我認為我自己喺每一個階段都所謂嘅進階啦，或者喺每一個階段都有唔同嘅體悟啦。咁嚟到呢一個階段，呢一個領悟係乜嘢咧？而家嚟到呢個階段，我並唔覺得我哋每一個階段係一個進步或者進階，佢只不過係唔同嘅階段嘅一種呈現。你話我哋係咪由冇智慧變得更有智慧咧？唔一定，佢只不過係喺唔同嘅階段嘅一種唔同嘅呈現。而我由好懵懂少年嘅一個階段，曾經冇可能體會到別人嘅呢一個階段，到而家我發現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對於別人嘅語言，尤其是自己屋企人，無論呢一個人佢幾咁通透，對於自己嘅屋企人咧都好艱難做到通透。點解咧？因為屋企人嘅關係太親近啦，咁所以好多時候屋企人講嘅一句説話，好容易就會令到你去對號入座，甚至會生起呢個生氣之心或者憤怒之心。最近有個朋友佢同我傾偈話，佢交往緊嘅呢個男朋友嘅媽咪點樣同佢講嘢，跟住令佢覺得好委屈，於是乎佢好抵抗佢媽咪。當其時我其實都覺得會唔會係你自己對號入座咗咧？但係我冇勸佢任何嘅説話，因為我覺得即使我哋對號入座咗，都係嗰一個 moment 所引起嘅一種情緒嘅反應。而呢一種情緒嘅反應，我哋並唔需要去 deny 佢，我哋可以讓佢就如是嘅發生。但係我哋亦都要知道，呢一切佢係一個幻象，可能係我哋嘅大腦自己對號入座。可能係我哋嘅大腦去解釋得太多，可能講嘅人冇心，聽嘅人有意，任何嘅種種可能，無論佢係什麼，你都可以帶住一種一切如幻嘅呢一個心去對待一切。所謂一切如幻呢，嚟到我呢一個階段，我領悟到嘅就係，並唔係話呢一切東西都是假的，而係你無需要對呢一切東西太過認真、太過執着，因為所有嘅發生，甚至乎一個人對你講嘅一句説話，佢只不過就好似喺天空中你見到嘅一朵雲飄過，
就係咁噶咋。所以好多時候真係有人去預言毀謗你嗎？真係有人因為講咗一句説話而令你覺得好委屈嗎？其實真係唔係因為嗰句説話令到你覺得委屈，而係你自己去過度捉住呢一個舉動同埋呢一句説話。如果世間上嘅所有發生，你都可以明白到一個道理，佢就像似一朵雲喺天空中飄過，呢一種心態咧，飄完之後，佢可能係烏雲，可能會係晴天，可能會係落雨，可能會係暴風雨，都冇所謂，佢就只不過係一朵雲飄過，就咁。如果你發現咗呢一個所謂嘅道理之後咧，可能你嘅嗰種委屈心就唔會由尋日 last 到去下一個月。